啲叫偷偷嚟走入嚟呢個花園，大家估下喺邊度咧？其實我都唔知啊。見到阿德萊德大學竟然有個分校，踩個單車入嚟，個花園靚到咁嘅，好靚喎！仲有幾隻雀喺度，咁鬼靚！啲老師又會退休啊？我覺得靚得有啲過分咯。我睇呢邊可唔可以走先？如果可以走咧，就喺側邊走，但我估都未必走到。係咪好靚啊？直情去咗個奇妙園莊，哦，靚到〜